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我哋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叫阿拉米亞嘅菜式。咁米亞呢個字咧，其實就係源自法文啦，意思咧就係指磨坊主嘅妻子咁解。In the style of the miller's wife。咁喺中世紀嘅時候咧，呢個磨坊咧就非常之盛行嘅，主要咧就係利用呢個水同埋風咧去產生呢個動能啦。咁有咗動能之後咧，呢啲磨坊咧就可以去剪磨一啲穀物啦。咁由於當時嘅農民咧，都會將啲糧食咧擺喺呢啲磨坊入邊咧，就進行加工處理啦。最常見咧就係一啲嘅小麥啦。咁所以呢啲磨坊咧，幾乎我都可以話係當時候嘅歐洲最主要嘅糧食集中地啊。咁磨坊最多係咩咧？當然就係麵粉啦。咁而呢一個餸係點嚟嘅咧？相信咧就係源自於由磨坊主嘅妻子啊，佢哋經常咧就會好順手咁樣就攞啲麵粉咧就擺喺呢個魚上邊，然後咧就拎去煎。煎完之後咧，就會加啲牛油啊、檸檬啊，甚至香草啊一齊落去咧，做一個醬汁。咁咧就完成咗一個咁簡單嘅菜式出嚟啦。而呢一個 style咧，我哋咧就叫做米亞啦。另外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咧，當時候嘅農民啊，普遍咧就係覺得呢啲嘅磨坊主咧都係貪婪嘅，係騙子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譬如咧，啲農民咧拎1公斤嘅小麥去呢個磨坊度啦。咁最後往往咧，佢哋得翻嚟嘅麵粉咧，都係少咁一大截嘅。咁作為磨坊主，肯定就會話：嘿，咁經過 process 啊嘛，中間咧肯定會消減咁一啲份量嘅。咁但係在於農民嘅角度咧，佢哋肯定唔係咁睇啦，就肯定會覺得咧喺呢個磨坊主咧扣起咗一部分嘅麵粉，咁咧據為己有。情況就好似我哋去食海鮮咁，去嗌3斤龍蝦，但係最後上台嘅咧就得翻2斤半，你話係邊個攞走咗去啦？咁所以民間咧就做咗呢個菜式出嚟啊，就將啲魚咧撲上麵粉，咁啊煎鬼佢嚟食，再拆埋佢啲骨，就去揶揄呢一個磨坊主嘅一家。咁故事又講完啦，講翻呢個菜式先啦。咁好多人咧都會用呢個龍脷咧去煮呢一個嘅菜式嘅喎。咁但係龍脷除咗比較貴之外咧，佢亦都唔係經常可以揾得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用其他嘅扁魚嚟到代替龍脷咧，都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就好似我今日咁樣，我用咗呢一個嘅 flounder，即係左口魚咧，去代替呢個龍脷嘅。咁如果你喺超市或者 market 咧，見到其他嘅扁魚，例如啲多寶魚啊、比目魚啊等等咧，都可以用嚟煮呢個菜式嘅。咁啊記住啦，但係因為我今次呢個嘅左口魚咧就只有400 gram 嘅啫，咁啊大概1至2個人食咧係 OK 嘅。咁如果你話揾到啲大啲嘅多寶啊，或者係啲比目啊咁樣，咁啊可能個牛油嘅數量上面咧就要增加翻多少少啦。咁呢個菜式咧非常之易整，仲有就係咧，如果你冇焗爐嘅話咧，都可以整到呢個菜式嘅。冇錯，終於我哋有一個食譜咧係唔需要用到焗爐噶啦。好啦，整之前咧，我呼籲一下大家先，麻煩大家撳一撳 subscribe 仔，再着埋呢個鈴鈴佢，咁咧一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仲有就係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咁上面咧仲有好多其他嘅食譜咧，等大家可以慢慢欣賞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煮。首先我哋處理個紅葱頭啊，切咗個尾部佢，然後咧去皮，之後咧我哋將佢切成細碎，跟住就到番西啦。我哋淨係將嗰啲葉咧摘出嚟，然後咧將啲番西葉捲起佢，跟住咧又係剁碎晒佢。跟住就到呢啲 capers 啦，咁啲 capers 咧通常都係一樽樽用鹽或者醋浸住嘅。我哋攞1湯匙出嚟，係咁依切佢幾刀就 OK 啦。之後就係檸檬啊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個檸檬刨皮出嚟。嗱，好多人刨檸檬皮嘅時候咧，多數都會將檸檬咧擺喺呢個 microplane 上面嚟刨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喺餐廳工作咧有一個更加高效率嘅方法，就係咧將呢兩樣嘢上下調轉。咁當個 microplane 喺上面一路刨嘅時候，就一路收集啲檸檬皮。咁嗰啲檸檬皮咧就唔會跌到周圍係啦。最後先一次過擺晒入碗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然後將個檸檬切頭切尾啊，再將佢企喺度咁樣切走晒啲檸檬皮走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按住檸檬肉嘅紋路，把刀 V 型咁樣切落去，
起出呢啲檸檬角啊。其實食譜寫咧只係需要用半個檸檬嘅啫，所以咧你淨係需要切半個檸檬就夠啦。咁呢個檸檬心咧仲可以揸啲檸檬汁出嚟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留起佢用嚟沖下檸蜜啊、檸水啊等等。最後我哋有60克嘅牛油，我哋將佢切成細粒，一陣咧會分2次落嘅。咁到咗我哋嘅主角左口魚啦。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洗淨個魚殼。咁咧我事先已經洗好晒噶啦。咁西式嘅做法咧多數咧都會將呢個扁魚去皮嘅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會示範一次點樣去皮啦。首先咧我哋喺魚尾輕輕介一刀，然後咧將把刀攝喺肉同皮之間，之後咧就向左右咁樣切，切出一個缺口出嚟啊。之後我哋就可以用手直接將塊皮拉出嚟啦。我哋一隻手撳住魚尾嘅時候咧，另一隻手咧就將魚皮向上拉，就好似咁樣。我哋可以慢慢做，確保魚肉咧唔會同時被扯出。咁將個魚皮剝到去魚頭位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想上碟嘅時候好睇啲啊，所以咧魚頭嘅部分咧嗰個皮咧我就唔會扯走嘅。因此啊，去到呢個位咧，我就會用刀將塊皮切斷佢，就係咁樣啦。成塊魚皮咧就好容易咁樣拎到出嚟噶啦。之後我哋反轉條魚，剝埋另一面嘅魚皮。不過非常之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機件故障呢一段影片冇咗。不過另一面剝魚皮嘅做法咧，同頭先其實一模一樣嘅。咁另外我仲做咗啲咩呢？首先咧，我就係將上下嘅魚鰭都剪走咗。做法亦好簡單，就係拎住把鉸剪沿住個魚鰭位剪，剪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好似我咁，可以成個魚鰭拎出嚟。上面嗰排魚鰭咧都係同樣做法，剪走個魚鰭純粹咧就係想令到條魚外形美觀啲嘅啫。最後咧，我仲做咗一樣嘢，就係喺魚身嘅兩面咧撒上一啲鹽嚟調味啊。咁再次因為冇咗一段小影片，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啊。條魚處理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拍上一層薄薄嘅麵粉，將兩面咧均勻沾上麵粉。記住魚頭魚尾都要上到麵粉喎，然後我哋將多餘嘅麵粉拍走佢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噶啦。我哋開個中細火，加一半嘅牛油落鑊度先。咁牛油起泡之後咧，就可以將條魚放入去啦。我哋將正面嘅一面，亦即係有魚眼嘅嗰一面落鑊先。一開頭咧，我會將側邊撳一撳，確保咧啲邊邊位都可以煎到。咁呢條400克嘅魚，我每面咧就會煎佢4分鐘。由於我隻鑊咧唔夠闊，所以咧我會將呢個鑊咧傾斜一下，集中咁樣煎下魚尾啊。唔怕話俾大家聽啊，我好中意食魚尾噶，所以每次煎魚咧，我都會煎到條魚尾脆卜卜。然後當然個魚頭都要均勻咁煎到啦。咁煎咗4分鐘之後呢，我就將條魚反轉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將剩低嘅牛油落埋落去。反轉一條魚之後，我哋就將佢煎多3至4分鐘。期間呢，我哋不停咁樣將鑊裏面嘅牛油淋喺個魚身上啊。咁呢個動作呢，我哋叫做 basting。一嚟呢，可以令條魚保持濕潤，二嚟呢，可以令到佢嘅顏色更加金黃啊。同頭先一樣，你又重點咁煎下魚尾同魚頭。好啦，咁煎夠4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呢條魚直接上碟啦。然後繼續做埋個醬汁佢啊。首先係將啲紅葱頭碎落鑊，開個中細火，慢慢炒到啲紅葱頭變軟。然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 capers 啊、檸檬皮、檸檬肉同埋啲番西碎落去，再慢慢炒佢。咁煮到啲檸檬肉都散晒，過程入邊咧，如果你發覺啲牛油唔係好夠，可以咧酌量加多少少嘅。咁如果夠嘅話，就當然唔使再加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少少鹽，少少就夠噶啦。因為我哋嘅 capers 咧都係帶有鹹味嘅。檸檬牛油汁咁就完成噶啦。然後我哋可以直接將個醬汁淋喺魚嘅上面，再圍圈咁淋些少牛油。我頭先留起咗少少檸檬皮嘅，而家可以撒埋上去。最後咧就係新鮮嘅番西碎撒埋喺表面，我哋嘅 flounder mayo 咁就大功告成啦。
嗱，扁魚同其他魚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佢哋可以起到4塊魚柳出嚟，而起魚柳嘅方法亦都非常之簡單。首先咧，你會發現中間咧係有一條好明顯嘅紋路嘅，我哋由上而下切落去，然後咧把刀攝入去其中一梳魚肉嘅下面，把刀貼住魚肉咁樣游走，再鬆開埋近魚鰭嗰邊嘅魚肉，咁咧就非常之容易地可以將成件魚柳起出嚟噶啦。另一面嘅魚肉都係咁樣做法，甚至乎咧將條魚反轉咗之後咧，啲魚柳都係一樣咁樣起出嚟嘅啫。我自己好中意食呢啲扁魚嘅，一嚟咧魚柳容易起啦，二嚟啲肉又滑，三嚟咧冇乜骨，啖啖肉啊。咁我就唔客氣試下先啦，連埋所有材料一齊食。啲魚肉非常之滑，牛油煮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散發住微微嘅焦香，非常正啊！再加埋啲 capers 同埋檸檬都溶埋入個汁入邊，食起嚟鹹鹹酸酸咁，完全唔覺得膩啊！頭先都講過，如果係煎魚或者炸魚尾咧，我每次都會咧第一時間拎佢個魚尾嚟食嘅，勁香脆。對於我嚟講咧，佢簡直係極品啊！再俾大家睇下呢個魚肉，白雪雪，睇到魚肉上邊有啲濕潤嘅感覺，即係話我哋頭先一直保持一個中細火去煎，令到呢個魚肉咧唔會煎到過火，咁樣咧就可以保持到佢咁嫩滑啦。好啦，我又講咗咁多，我又想聽下你對於扁魚有咩處理心得，又或者你又最中意點樣煮佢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就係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，等多啲人睇到。美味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！